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Sammy 啊。話咁快咧有1年咯喎，喺1年前咧我就同大家咧做過呢個 GRL 嘅福袋開箱喎。咁咧而家咧今年我又再次訂購咗喎，咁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再次分享下，睇下呢個 GRL 嘅福袋有啲乜嘢。咁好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嚟睇下有啲咩先。希望咧今年嗰啲衫啊，全部咧都係好合我心意啦。因為上年咧係有幾件咧，同埋個袋咧我係唔中意嘅。不過咧其實一箱裏面有成好似12、13件嘅嘢啊嘛。咁其實如果有2、3件唔啱，其他都好中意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已經係好賺到嘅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睇下先，我都好心急啊！第一件，呢個係個頸巾嚟嘅喎，番薯一齊同我開箱，係咪啊？呢個係頸巾，哇，好大條嘅頸巾，應該唔係叫做頸巾我諗。哇，呢啲係咪好似披肩咁樣啊？可以？哦，唔係，佢真係頸巾嚟，但係咧。佢係好厚嘅，哇！好厚身嘅喎呢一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咧係比平時嗰啲頸巾咧係厚身好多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咧？係咪？係厚，哇！可以做到平時嘅一條等於平時嗰啲頸巾2條，我覺得係2條咁厚。OK，呢個。如果好凍嘅時候，真係可以用嚟當披肩，因為佢真係，如果係普通咧嘅時候用咧，呢個頸巾就太厚啦。好啦，睇下呢個係咩先？黑色嘅。哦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。大家睇下呢個 OK 啊！個款 OK 啊，呢個唔錯。好，睇下呢個先。灰色，令我諗起上年有件灰色我好中意。呢個都好喎，喂！半截嘅長裙冷嘅，呢個幾好喎，薄薄地嘅，唔會好厚。佢係薄薄地。OK，呢個都靚，呢個都可以着得到。係咪啊，番薯？你都想睇啊？你又嚟睇啦！仲有呢件係咩啊，番薯？番薯同我哋一齊開箱。呢件咩嚟㗎？哦，呢個有啲款喎，幾靚喎呢個。佢係咁樣㗎，應該可以係咪一字膊啊？一字膊或者咁樣。圓領短身，我平時都好中意短身呢啲衫外套，即係我平時都好中意呢啲短身嘅衫啦，或者外套咯。好啦，就呢件，平時番薯咧就我買啲襪嘅時候咧。佢就會好中意，好想要。有陣時我就會俾即係新買翻嚟，有陣時都會俾咗佢玩，或者啲毛巾都係，佢又係好中意。呢件，呢啲啊一定着得到啦。哇！呢件好似我上年有一件係灰色嘅喎，上年開箱咧有一件唔係黑色㗎，深灰色啊，係啊。類似呢一個喎，唔知一唔一樣咧？要拆翻嚟對下先得。呢個係
好似係墨綠色咁樣嘅，軍綠色啊！嗱，俾你着，好啦。跟住睇到有頂帽喎，阿樹睇下有冇位開嘅？有，都有頂帽。番薯你戴帽啊？嘿，噔噔噔，呢個咁樣，等陣再戴嚟。白色嘅呢個係，好似嗰啲畫家帽啊，不過係一個毛毛嘅，毛毛嘅。好，仲有，哇，都好多喎！今次好似覺得，即係咧一路開已經開咗幾多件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件，但係呢度裡面咧，仲感覺仲係好似好多咁，可能會有啲褸啊，好厚嘅。上年都係有2件褸，呢個係7件，哇！呢個係有啲格仔嘅喎，哇！呢個哦係個條裙嚟㗎，睇下，幾靚喎呢個，不過呢度就會有少少 sexy 啊，因為呢度穿窿嘅，但係呢個款真係幾靚，同埋都好特別啊！哦，暫時今年開嘅咧，我覺得全部都好好喎，即係嗰啲款式咧都唔係話啲唔靚嘅冇人買嗰啲款式嚟。呢一件咧，哦，呢個就睇下先，前面有個拉鏈嘅長袖，呢個係會唔係收身，即係唔係貼身嘅，因為呢個咧。係 free size 嘅，其實我買呢箱咧，即係我係細 size 㗎嘛，咁但係咧佢呢個 free size 就全部人都着到啦，咁就係會闊身少少咯。如果細碼嚟講，對於細碼嘅人嚟講，少少闊身都唔會話好闊。跟住嚟緊呢件咧係厚身一啲嘅，番薯係咪啊？好乖乖豬啊，係咪啊？乖乖豬豬。哦，呢件係，哦，呢件真係好大件喎！呢件，大家睇下係咪啊？呢個係，不過呢啲咧其實係當 oversize 咁樣着咧都好睇。係呢個灰色嘅毛，有少少。係咪叫咩啊？呢啲嘅，即係有少少毛喺面頭，應該都幾好睇。咦？跟住呢件咁似，好似又係上年又有嘅喎，但係咧上年係黑色嘅喎呢個。好，我都幾勁，未拆就認得啊！真係。呢件咧上年咧我係黑色嘅。因為咧佢係咁樣冷嘅啦，薄冷嚟嘅，然之後個手就係喇叭袖嚟，咁樣。上年係黑色，今年寄多件米白色俾我。上年嗰件我都係好似着過1次嘅，哇！呢件都同上年嗰件好似，但係咧不過就唔一樣嘅，哇！但係好相似咯。嘅短身嘅厚，好厚嘅，咁咧，但係不過呢件咧比上年嗰件厚啊。上年嗰件冇咁厚，同埋上年嗰個係冇呢個毛毛嘅，都係有袋。哇！呢件好厚，好暖啊！如果凍嗰時咧，好凍嗰時著，去外國旅行都可以着。好啦。哦，到最後一件啦，我哋睇下最後一件，希望係一件好正嘅最尾一件寶物沉歸底。毛毛，我中意毛毛嘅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哦，呢個係外套定咩先？
哦，呢個係外套嚟嘅喎。哦，呢個都好喎。呢個係外套嚟嘅，呢度咧可以咁樣開嘅成件。我今年覺得呢雙都好滿意，係好似係比上年嘅話咧，差不多全部都中意。可以，但即係冇一件係騎呢，冇一件係唔會着嘅咯。哦，咪呢啲都好靚啊，係咪啊？所以今年呢雙咧非常滿意。好，稍後時間我就會試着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拜拜。